係，大家好啊！又係 Moncocker 嘅時間啊，闊別咗大家已經有一段嘅日子，就都有玩機，但係就冇拍片啊。收到好多嘅意見投訴咧，就話成日玩嚟玩去都係啲貴界嘢，可唔可以做下啲親民啲嘅嘢咧？咁而家大家喺熒光幕所見咧，就係我走咗去鋪家相熟嘅，問下佢咩叫親民。咁佢好簡單嘅，其實親民就千零蚊，抵玩多功能就叫親民。咁我問，喂，你俾隻 Sony 我，點解唔俾隻 MDR1 我試下呢？咁佢就話嗰隻就係唔親民嘅。咁唔親民嘅原因呢，當然係個價錢唔親民啦。咁而功能上呢，嗰隻機肯定係強啲，因為佢有個 LDAC 嗰個無損藍牙傳送啊。咁但係呢隻咧就都唔弱喎，佢有藍牙啦，有呢個唔知數碼嘅咩傳送咧，同埋 NFC， 仲有應該呢個係一個 NC 啊 noise cancelling 啊嗰個降噪嚟嘅，但係呢個字就睇唔到係乜。咁不如我哋做一做個開箱先啦，跟翻慣例啊。咁都係今次有部廣角鏡機開箱方便啲。咁個背脊講解咗一啲原理啦，就係嗰個降噪嘅原理啊。咁就係你將個正嘅波形加一個負嘅波形，咁樣就互相抵消咗，就變咗冇波形，變一個平整嘅曲線，咁啊即係降噪嘅原理啦。咁大家其實應該冇乜興趣。咁跟住咧，後邊咧都講咗有啲技術咧，就係用咗 CSR 嘅 aptX， 就係全頻嘅傳輸啦。咁就支援 Google Play， 咁頭先都講過啦，有 NFC 同埋 Bluetooth 啦。不如快啲開箱啦！呢隻嘢其實如果發燒級嘅用家應該係冇咩興趣，但係攞嚟做一個後備機，可能又唔錯。呢個好難開㗎。哇！都仲未開到，係，終於開到。入邊盒中就有個盒，係個黑色嘅紙卡盒啦。即係日本嘅包裝嚟講，佢都算渣，因為日本聽聞啲包裝係特別靚啊。咁佢依家用一啲環保嘅膠，即係入邊有個膠嘅承托。再加一個紙卡，再加一個好散嘅紙皮，咁啊，即係構成咗一個1000幾蚊嘅產品，又覺得好似好合理咁啊！入邊就有隻機攤咗喺度，不如睇下有啲咩附件啦。附件都係一塊好薄嘅紙卡，完全感覺唔到個高級。咁我希望下次真係寫一隻 MDR1翻嚟，就感覺到佢嗰個即係豪華感同埋佢嗰個價位會係即係希望用個包裝會係就翻個價啦。咁而有條充電線啦，都係個 USB 駁一個 micro 嘅 USB 啦。大家見慣見熟，屋企都唔知有100幾廿條。有個袋仔，睇下先，係啦，有一個纖維嘅軟身嘅袋。係不設海綿嘅，係一個薄型嘅保護袋嚟嘅。咁但係大家我真係好少見人用呢啲袋。其實呢啲袋唔知送嚟做乜。咁啊，跟住有個說明書啦，就教大家點樣去用部機。咁藍牙機其實就得一樣嘢難用嘅，就係個配對嘅時候咧，就會成日諗點樣配對咧，就睇一睇。原來就佢都之前都睇過，就係撳住個 power 掣6秒，咁跟住就會變咗做一個配對嘅模式啦嚇。咁應該都唔算太複雜啦。跟住咧就係隻機啦，隻機好安詳咁樣瞓咗喺度，攞佢出嚟，係啦，可以轉嘅。咁同埋咧，即係都好重飄飄嚇，都係配合翻佢嗰個價錢啦。之後再做一個大特寫嘅開箱，睇一睇啲細節位啊，會唔會
即係就翻嗰個價位，定係佢係有啲超乎想像嘅表現。好，轉頭見。歡迎大家嚟到第二個部分嘅 Mongkok 大特寫時段啊！咁喺鏡頭前面呢，就係我哋今日嘅主角 Sony 嘅ZX770BN。咁通常呢啲咁長嘅型號，通常都唔係旗艦嘅，通常都係短啲嘅嚇。佢都唔係平喎，不過千幾蚊頭先都講過。咁所以咧，佢個功能咧都係有翻咁上下嘅。嗱，咁大家見到喺好大嘅耳杯嘅中間位置咧，就見到個 NFC logo 啦。咁就係其實 Sony 近年嘅產品，包括數碼相機咧，都裝咗 NFC 嘅功能。咁 NFC 嘅功能其實有啲咩好處咧？咁就佢配對方便啲啦。咁但係其實藍牙機咧，到今時今日咧，個配對咧都唔係太複雜啊，就唔使話入咩密碼咁嗰啲嘢㗎啦。以前就要入密碼嘅，咁你揾到撳掣咁就 pair 咗。咁而 Sony 咧，佢呢個就係轉頭都會示範下呢個配對嘅。咁我哋不如睇一睇隻機先啦。咁完全係一個工程塑料啦，全部都係塑膠嚟嘅。咁去到呢個嘅頭帶位咧，呢度就係腍嘅。好似係 EVA 咁上下嘅嘢啦，就腍腍地。咁而其他咧，呢個位喺側邊咧，見到係同呢個頭帶同色，但係就變咗佢係都係硬膠嚟嘅。咁我哋逐 part 睇一睇佢成隻機咧。咁我哋望一望啲做工先。譬如咧就係不如我哋 zoom 靚嗰個開關掣先。咁呢個咧就係個開關掣啦，喺個左耳杯嘅下角嘅。咁而喺個開關掣嘅旁邊咧，就係有一個充電口啦。咁而再過少少咧，就係如果你冇電嘅時候咧，應該就係佢係一個有線耳機啦。咁再過啲咧就係個降噪功能啊 ，noise cancelling。咁而再喺度排落好似排隊咁喎。有個咪，咁呢個咪咧應該就係大家講電話嗰陣時用嘅。咁而再過少少咧，就係一個 reset 掣啦。咁因為藍牙都係機有軟件有硬件，咁有問題梗係要 reset 啦嚇。咁而睇翻個右邊耳杯，右耳杯都係一樣啦。咁就有個 Sony logo，但係少咗咧頭先嗰個 NFC 嘅 logo 啦。咁而右耳杯咧都係一樣啦，好似排隊。有一個多功能掣，咁就係電話暫停、播歌同埋下一隻歌咁嗰啲基本功能啦，藍牙嘅。咁而佢嘅旁邊咧就係大細聲啦，都係好基本嘅藍牙嘢啦。咁而不過其實呢啲機真係冇乜嘢好講喎，老實講。睇下個頭帶啦，嗱頭帶咧反而我覺得就係有少少驚喜喎，就係摸落係似係人造皮革啦，咁但係佢嗰個做工都算係精美。咁同埋大家見到咧，佢嗰個皮嘅紋理都叫做頗為靚仔。雖然同佢嗰個成個設計風格咧唔係咁吻合啊，嗱大家見到佢嗰個膠殼咧都係一啲粗嘅沙。咁但係成隻因為黑色咧，望落去咧又冇乜唔協調嘅感覺嘅嚇。咁到最尾咧，不如睇睇佢有啲乜嘢嘅認證啦。咁而啲認證咧，通常係匿埋咗喺個機嗰度，喺個內頭梁啊，即係頭帶咧嘅入邊。咁大家見到咧就係有幾個嘅認證啦。咁其中一個咧就係KCC 咧，應該係日本認證嘅 EAC。咁同埋呢隻機咧就唔係中國生產嘅，係一隻馬拉做嘅機嚟嘅。咁唔知係咪因為即係日本對中國有啲咩意見咧？咁好多時啲日本廠依家開始話係移緊走去馬來西亞、泰國嗰邊啊。咁而大陸嘅廠就少咗。咁依家呢隻 Sony 機都證實咗呢樣嘢啦嚇。不如我哋試下配對啊，攞部 iPhone 試下先。
我都試下撳實個 power 先，撳實佢6秒。嗱咁佢就變咗斬，跟住咧就攞部 iPhone 嚟睇。咦，見到啦嗱 ，iPhone 入邊咧就見到佢2CXBN pair。嗱 connected 即係咧，其實都同我頭先講嘅一樣啦，就唔使入咩密碼咧，就已經可以去去配對咗呢個藍牙耳機，唔係咁複雜咯。咁而聲音方面咧，即係 Moncocca 都係堅持嗰樣嘢，就係自己去聽，因為啲聲嗰啲好過癮。咁但係 Sony 傳統上咧，我聽咁多 Sony 機都係比較清脆啲啦。咁就同埋就喺聽樂器比較即係鏗鏘啲。咁但係咧，即係佢嘅當然有辣有唔辣啦。咁人聲啊，同埋啲大棚嘢咧，就比較即係唔可能唔係咁啱我心水啦。咁睇下大家中唔中意啦呢隻MDR 2CX770BN。好，咁多謝大家。哇！呢段就後加嘅，咁其實點解後加有一段咁嘅嘢咧？就係因為咧，終於咧我就去聽到佢嘅聲。咁同埋咧就發覺有少少問題。咁大家見到有啲鏗鏘嘅鋼琴聲就係賈斯堡嘅。I like Chopin， 我愛肖邦。咁我一路聽咗成隻歌其實，但係咧發覺當然有鏗鏘嘅聲啦，但係我開到佢最大聲咧，佢好似都唔係好夠大聲喎。咁所以唔知係咪因為佢個功率輸出比較細咧？咁如果大家喜歡聽大聲啲嘅流行曲咧，就千萬要留意呢一點嘅嚇。呢樣就係我唯一嘅評論對聲。咁但係都係個聲嘅質咧，就大家自己去聽啦。多謝。